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呢間呢就我哋要食嘅稻谷有機主題餐廳啦，係一間規模非常之大嘅餐廳啊。個門頭呢就真係裝修得夠晒有睇頭啊，好靚嘅裝修啊，而且樓層夠高啊。門口呢黐咗個禁止吸煙嘅標誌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就行入去睇睇啊。入到嚟呢邊呢，左邊係擺咗好多凳嘅，呢個呢係等候區啊。而右邊呢度呢就係佢用餐區啦，好大嘅一個大廳啊。行到嚟呢度呢，左邊呢就會見到有條樓梯㗎啦，可以行樓梯上2樓㗎，2樓都有唔少嘅座位㗎。再行過嚟冇幾遠呢，就會見到佢嘅名廚啦，好大個廚房啊！睇到佢嘅師傅仔呢喺度整緊點心㗎喎。依家呢中午12點鐘咋，就已經坐滿晒人㗎啦，非常之旺。咁仲有部大嘅電視呢喺度播緊足球啊，可以一路睇世界盃一路飲茶㗎。咁我哋呢就揀個靚位坐低啊！我哋就已經落咗單㗎啦，不過都同大家睇睇菜單啦。嗱，呢個茶位費呢，大廳係5蚊一個人嘅，房嘅話呢就10蚊雞一個人嘅。咁睇睇其他菜式啊！11點半鐘之後呢，就有得供應啲菜式㗎啦，有靚湯啦、開胃前菜啦，仲有呢係推薦菜式嘅黑松露炆五穀雞188蚊一隻，薑油海邊鴨468蚊一隻，仲有唔少嘅名貴菜式㗎。海參啊、牦牛肝啊，仲有啲酸菜魚、各種蒸魚㗎。呢個古法油鹽蒸雲吞魚呢係好出名嘅喎，大廳價格呢就108蚊一條嘅，話係特價嚟㗎。仲有得食蒸肉餅啊、柚子皮啊，各種各樣嘅菜㗎。大廳呢度呢仲有啲特惠菜品添啊，都可以睇睇嘅。主食方面呢就由38蚊到48蚊㗎，仲有啲燒味添啊，都係11點半之後呢就可以供應㗎啦。就燒鵝啊、葵花雞啊、滷味拼盤啊、白切飛天鵝啊。咁呢邊最出名嘅呢，其實係食點心啊，我哋叫佢後邊啲頁睇睇啊。呢個最出名嘅呢係呢10款點心啊，黑松露鹹雞粥28蚊，黑松露肉汁蕎麥麵28蚊，燕麥煎家鄉薄餐22蚊，山煎招牌爆汁鍋貼餃22蚊，香煎黃金脆沙糕16蚊。鹹香葱油薄餅22蚊，有機南瓜千層糕22蚊，香煎奶昔薑汁糕19蚊，中化葡國鮮奶撻22蚊，稻谷園丁饅頭19蚊，仲有唔少嘅其他點心㗎，例如有蒸點啊，比較推薦嘅呢係懷舊菊花乾蒸啊，鳳凰栗子餃呢都係好出名㗎，黃皮醬蒸豬肚粉腸呢都好少見啊。秘製豉汁三文魚頭仲唔少見添啊，仲有翡翠瀨尿蝦餃添啊，咁仲有一啲辣嘅點心添㗎，佢係有標註㗎噃。除咗蒸點之外呢，仲有酥脆類嘅點心啊，比較多人點嘅呢係樂昌胡絲碟啊，22蚊，個樣好靚啊。仲有呢就係鮮蝦紅豆酥角啦，佢全部都係有配圖㗎喎，咁仲有得食粥啊、腸粉嘅。佢仲有啲好啲嘅茶呢，可以揀嘅，價格都唔貴啊，都係20零蚊嘅咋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嚟呢度嘆茶㗎。盤滿唔缽滿眉豆糕，一份係一大碟嚟㗎，落咗好多嘅料啊！見到有葱花啦、眉豆啦，仲有啲芝麻瑤柱絲。呢個糕呢係鹹香味嘅，但係唔係話好鹹嗰種㗎。用料好豐富㗎，有葱花、芝麻，仲有好多嘅瑤柱絲啊！主角呢就係佢啲眉豆啦，食落去口感呢夠晒有層次啊，而且個味道呢融合得幾好㗎喎。唯一可惜嘅呢係佢瑤柱絲雖然俾咗好多啊，但係個味道呢係唔夠鮮㗎。咁呢份點心嘅單價呢比較低嘅，咁都係可以理解嘅。你哋有冇食過呢種眉豆糕啊？佢雖然係蒸糕啫喎，佢份感唔明顯嘅喎，食落去咧主要係豆嘅香味嘅，沙沙地嘅質咁樣嘅，個糕咧唔會話太過黐，而且佢蒸得比較薄啊，所以都幾清爽下㗎。熱嗰陣時咧係會難夾少少嘅，凍咗嗰陣時咧就會容易夾啲，糕嘅質感咧會更加明顯啲。個眉豆糕入邊咧仲放咗啲火腿嘅，所以呢個糕咧係有肉香味㗎。山煎招牌爆汁鍋貼23蚊一份呢，係有3隻㗎，每一隻嘅份量呢係巨大㗎。咁呢個餃子上面呢係黐咗個金黃色嘅網㗎，個樣呢係比較似我哋之前喺星河灣星景食到嘅嗰個金網鍋貼餃嘅，但係呢個呢就比較粗獷一啲咯，好飽滿嘅餃子啊，真係非常之巨大㗎。餃子嘅皮呢係偏白色嘅，但係就唔係純白嗰種嚟嘅。呢啲點心上到嚟呢，都係熱辣辣㗎，飆緊煙㗎噃。
佢仲放咗薑嚟調味㗎，食落去呢個味道好似一個餸咁樣嘅，肉香味爆棚啊，好好食啊！而且呢係好多汁㗎，睇幾過分啦，成碗都係佢嘅汁啊！呢個真係好食喎，而且份量夠大啊，我覺得好抵食啊！黃色嘅呢層脆網呢係好脆好脆嘅，酥脆㗎，而且呢冇嗰陣唔好嘅油味㗎，食落去呢係好香㗎噃。餃子皮咧唔會太過厚，入邊咧係好飽滿嘅肉啊，大大嚿嘅肉餡啊，而且係好多汁㗎，仲撈咗少少嘅蔬菜落去㗎，口感好正啊，份量好大啊，幾抵食㗎呢份。稻谷筍尖鮮蝦餃一份咧得3隻嘅啫，29蚊。不過3隻蝦餃咧都幾靚嘅，大細一致，接近咧都夠數嘅，頭咧都唔會太大嚿，不過咧就唔係好膈㗎咯個頭。係咁樣嘅，都幾飽滿嘅隻蝦餃啊！蝦肉咧就好飽滿嘅，而且係爽脆嘅，有蝦嘅鮮味嘅。不過調味咧就鹹過龍喎，食到尾段嗰時咧會覺得哇太過鹹啦！循例拆翻隻俾大家睇睇啊！呢個蝦餃咧，雖個皮咧係厚咗少少，硬咗啲咁多。但係佢入邊嘅餡咧係好飽滿嘅喎，可以睇到係有放筍粒嘅，不過筍粒咧係好大一粒㗎，所以個爽脆嘅口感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過分嘅。但係佢俾嘅蝦肉咧真係好飽滿啊，係完整嘅2大隻蝦，好誇張㗎。所以呢隻蝦餃咧肉好飽滿嘅，而且係多汁㗎。就係個皮差啲咯，太厚啦，食落去有啲硬添啊！顯得隻蝦餃咧就麻麻地啦。如果佢改良咗呢個皮咧，就會好好多啦，因為個餡係真係好飽滿、好有肉㗎。古法油鹽蒸雲吞魚，108蚊一條，哇！份量好大啊，而且上到嚟咧個味道好香啊。不過咧就先睇咗呢條魚啊，因為佢係好新鮮嘅魚啊。嗱條鰭咧係趌起身㗎，隻眼咧係突出嚟㗎。咁樣嘅魚冇人話佢唔新鮮啦啩？隻眼突成咁樣喎。咁呢條魚咧上到嚟係聞到有好香嘅，佢嗰個花生油嘅味道㗎，真係超香啊！佢除咗有魚之外咧，仲放咗好多嘅白貝啊，乜什麼少少葱花，加上油鹽之後一齊蒸嘅，好簡單嘅調味。趁熱睇睇佢嘅質量係點樣㗎啦！咁靚一條魚，廚師究竟有冇浪費佢咧？都幾好喎，手感超嫩，一啲力都唔使咧就可以夾佢啲肉出嚟㗎啦。一疏疏嘅魚肉咧夠晒靚啊，好潤啊，好多汁㗎，皮薄肉多，啲鱗咧就處理乾淨晒㗎啦，食落去咧就唔慘口嘅，細節咧全部做得好到位啊，上到嚟咧都夠晒吸引，睇夠就開餐啊，好正啊呢條魚！魚肉嘅口感咧都幾好㗎，有彈性，唔老嘅，唔蝕牙嘅，唔霉嘅，唔錯。不過咧就吊水時間唔夠，所以味道上面咧係有啲咁多嘅泥味嘅，差咗少少咯。鮮咧就夠鮮嘅，就係嗰少少嘅泥味破壞咗佢鮮啦。呢條魚咧最大嘅問題係骨真係好多好多啊！好在咧就都係啲大骨嚟嘅，比較大條，容易夾佢出嚟。白貝咧就粒粒都有肉嘅，味道嘅話咧就好好啦，夠晒鮮啊，而且咧係飽滿多汁㗎，食落去咧係會爆汁嗰種㗎，好有彈性啊！就係條邊邊啦，有咁多韌啊，有少少蒸果龍咯，可能同條魚全程一齊蒸嘅。油鹽蒸咧就最簡單嘅調味，佢嗰少少泥味咧其實真係唔嚴重嘅，如果唔係都唔敢用呢種做法嚟蒸呢條魚啦。佢個調味咧其實幾好下嘅，唔會太過鹹啊，個油咧又靚嘅，有花生油香味。食落去咧都幾好㗎，108蚊咁大條魚都抵食嘅。食飽就埋單啦，3款點心，1條魚，3個人嚟食㗎，一共咧係使咗195蚊嘅。呢度嘅點心咧就好食過佢啲餸嘅，而且價格咧就唔貴，比較抵食啊。建議就主要嚟食點心咯。咁呢個茶咧係唔差嘅喎，先5蚊雞一位，有香味㗎，飲落去嘅味道咧都 OK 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可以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